今日會做一款意大利麵包 Focaccia。之前呢，我太太呢就話想食意大利嘅鹹麵包，所以呢我就做咗呢款 Focaccia 俾佢試下啦。首先我哋會準備380ml 嘅室溫水啦，最重要就係預備一個大少少嘅盤啦。跟住我哋會放啲乾酵母落去啲水度啦，份量呢大概係3g 或者係半茶匙。然之後呢，我哋會加9g，大概係3/4湯匙嘅橄欖油。先將呢3樣嘢攪勻，令到啲酵母呢可以溶喺啲水裏邊。跟住我哋可以加500g嘅中筋麵粉落去啦。我會加3/4湯匙9g 左右嘅 pink salt 落去，跟住撈勻佢。你可以用支匙羹或者麵包刮撈勻佢，撈佢大概3至4分鐘，直至到啲麵粉呢黏埋一齊，成一個麵團，咁你就 OK 噶啦。然之後我哋用塊廚房布冚住佢，等佢靜止20分鐘。咁20分鐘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個麵團呢應該係會發大咗嘅。而家個麵團呢應該會好黐手嘅，所以我嘅手裏邊可以沾少少水啦，由上至下呢將佢對接。我哋換另一邊繼續做啦。個麵團一黐手呢，我哋又要沾少少水，將佢繼續對接。咁分別4個方向呢都做一次。4面都做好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用廚房布冚住佢，等佢靜止20分鐘，然之後再攞出嚟對接。咁呢個步驟呢，我哋重複做3次就 OK 啦。重複做咗3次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麵團倒出嚟。你而家見到嘅麵團呢，同最開始嘅時候呢，大概發大咗1.5倍左右啦。然之後我哋準備一個乾淨嘅盤啦，將佢搽滿橄欖油。然之後就將個麵團放落去啦。我會用張保鮮紙封實佢，再用廚房布冚住，放喺室溫呢，大概發酵12個鐘。我呢度呢就室溫23度左右。你就可以按你嘅氣溫呢，再調節下發酵嘅長短。12個鐘之後啦，你可以準備一個烤盤，我哋會放3湯匙嘅橄欖油，你將啲橄欖油呢搽勻佢。打開我哋嘅麵團呢，佢應該發大咗2倍噶啦。咁個底部呢，你亦都會見到好多嘅氣泡嘅。我哋將個麵團用個麵粉刮落個烤盤上邊啦。然之後我哋用隻手呢，盡量推到佢個烤盤邊度。如果佢回彈仲係好強呢，你可能要等佢10至15分鐘先。落翻少少嘅橄欖油，然之後呢就用隻手呢喺個麵團度插啲窿，
你就會見到呢有啲氣泡呢會呼出嚟㗎啦。咁跟住就可以準備一啲配料啦。我就準備一啲車厘茄鋪喺上邊啦。咁鋪幾多呢就隨意嘅啫。跟住我就準備一啲蒜頭粒啦，亦都係隨意咁樣放啦。我就準備咗一條嘅 rosemary 啦，我就會切碎佢放喺個面度。你焗出嚟嘅麵包呢，就非常之香噶啦。咁準備好晒呢，就可以 ready 去焗噶啦。亦都可以呢，再喺面度搽多一浸橄欖油。咁用210度 preheat 個 oven半個鐘啦，然之後呢，你用210度再焗佢40至45分鐘，直至到佢金黃色，咁就 OK 啦。我哋喺焗爐攞出嚟，再搽一層橄欖油，大概等10分鐘左右啦。咁個麵包呢，就 ready 可以食噶啦。咁我今次嘅分享呢，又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喜歡我嘅視頻呢，就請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。咁亦都歡迎你哋 share 或者 like 我嘅視頻啦。亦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分享下烹飪嘅樂趣。我哋下次見。